Hello，大家好，歡迎晒你加入喜時嘅 channel，我係威。咁今一期咧，我哋睇翻咧就係我哋而家目前在售嘅3期嘅別墅區域嘅。咁而家我哋3期嘅別墅區域咧係非常之抵賣嘅，基本上咧對比早期嚟講咧係打咗一個半折嘅價格出嚟啦。喺我哋早期連排咧，佢係賣到260萬、280萬嘅。咁今一期咧，我哋所睇嘅戶型咧，佢清盤僅剩2套，總價咧係為個160萬咧，你就可以入手到呢一啲單位啦。咁呢啲別墅單位咧，佢一個升值能力咧，亦都係非常之強嘅。因為而家咧，佢發展商賣得咁平咧，就係因為咧喺年底佢要衝業績，佢咧係想要回籠資金翻嚟嘅。再加上而家嘅一個政策咧，政府咧係唔批別墅用地啦，所以後期呢一啲別墅咧，基本上係可遇不可求嘅。而且而家佢一個一手單位咧，對比於我哋周圍一個二手嘅別墅單位咧，基本上咧一手嘅一個價格咧係更加平嘅。而且對比於早期佢買一個別墅單位咧，基本上咧係劈咗80萬一個單位嘅。而家一個價格性價比咧，亦都係非常之筍嘅。咁我哋而家睇翻啦，而家咧我哋係目前身處於我哋3期一個別墅位置啦。呢一邊咧就係佢一啲平台一個走道位啦。嗱，大家睇翻啦，我哋所睇咧就係我哋30棟嘅101嘅，佢2樓咧亦都係會有我哋2個陽台一個位置嘅。嗱，大家睇翻過嚟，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啲走道嘅位置啦。嗱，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一啲鄰居啦，佢一啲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大家都要知道啦，買別墅咧，佢一個改動性咧係一定多嘅，但係大家識唔識去改造嘅？嗱，大家睇翻30棟嘅101，我哋所睇咧就係呢一個別墅啦。嗱，大家入嚟可以睇翻啦，佢呢個花園嘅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大家再睇翻呢一邊個花園。咁呢一邊咧就係佢一個採光整嘅位置啦。咁後期咧，大家想利用翻地下室一個空間咧，係需要將呢一個採光整咧係封咗佢嘅，用玻璃封翻。咁你一個地下室咧，佢一個採光性咧就會更加多啦，而且咧就唔會話日曬雨淋啊。我哋繼續過嚟睇翻啦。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另外嘅一啲花園嘅位置啦。入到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別墅1樓嘅一個大廳嘅位置啦。咁買別墅咧，大家一定要識得設計翻嘅。咁睇完呢一個咧，我哋一陣咧都會俾大家去睇翻我哋發展商個示範單位，俾到大家去對比翻啦。因為咧，我哋今日所睇嘅別墅單位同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哋係處於我哋1樓位置啦。咁呢邊咧係可以放翻飯廳嘅，呢一個位置咧係設立翻廚房嘅位置啦。同樣咧，我哋喺呢一個位置落去咧，就係我哋一個負1層嘅地下室啦。同埋咧，我哋上邊咧係會有我哋一個房間嘅區域，同埋我哋一個天台嘅區域啦。咁買別墅咧，就一定係有天有地咧，就有花園噶啦。嗱，再翻嚟睇翻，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1樓廁所位嘅，同時咧亦都係會有我哋一個長輩房嘅位置啦。咁長輩房咧，佢係會帶有我哋一個飄窗台嘅，所以佢一個採光性咧，亦都係唔會差嘅。再加上咧，喺我哋長輩唔方便行樓梯情況下咧，大家咧係可以住翻呢個1樓啦，而且咧，佢一個電梯位咧，亦都係可以設立翻喺呢一邊去拉上去嘅。後期咧，大家係可以將啲樓梯拆咗佢，設計翻電梯嘅。大家咧買翻別墅咧，一定咧就要識得設計翻啦。咁而家咧，我哋同大家去報翻我哋呢一套嘅總價啦。咁我哋呢一棟咧就係我哋一個 A2 區嘅30棟嘅1101啦。佢折後一個總價咧係1614854蚊嘅，首期咧就1.5成嘅首期啦，基本上咧係242854蚊，你就可以入手到噶啦。30年一個月供咧就5784蚊啦。呢一棟一個價格咧，而家咧係非常之筍嘅，再加上咧而家佢發展商咧，你買別墅咧，佢亦都係會有車位可以送到俾大家噶喎。咁佢送嘅車位咧就係位於我哋一啲高層上面一個車位啦，大家咧加1萬蚊咧係可以送到2個車位嘅。華威呢一邊咧係直接將呢2個車位咧係送到俾大家噶啦。雖然咧係隔得有啲遠，但係咧勝在咧係有啊嘛。好啦，咁現在咧我哋就去睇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究竟係如何啦，再同大家去講翻而家我哋2套別墅所在一個位置，同埋佢別墅一個區間嘅。
好啦，咁我哋而家一鏡到底咧就睇完啦。咁我哋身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華法官山水一個湖景啦。咁我哋剛先所講咧就係送2個車位係送喺邊邊咧，就係送喺我哋呢一個洋房嘅地下室嘅。呢2個車位咧係送到俾大家嘅。咁後期大家咧，如果係抽啱呢一邊嘅車位咧，停喺呢一部車行翻過嚟咧就係別墅區啦。現在咧我就帶大家去睇翻入翻去我哋一個別墅區啦。佢別墅區離我哋湖景咧係非常之近嘅，而家剩餘嘅呢兩套單位咧係離得非常之近嘅。嗱，後期咧大家係住，如果係買咗別墅嘅話，呢一啲位置咧如果有多餘嘅空間咧，大家亦都係可以停喺呢一邊嘅。係啦，我哋而家繼續入翻去睇翻我哋呢2套別墅嘅位置啦。嗱，大家可以睇翻啦，我哋啲鄰居咧係設計得好靚嘅，包括呢啲花花草草啦，喺門口咧都係設計得非常之靚嘅。買別墅咧，大家咧一定要識得設計，咁樣咧你住起身咧先係非常之舒服噶嘛。嗱，我哋繼續行翻入嚟啦。咁呢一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別墅區入邊嘅一個大堂嘅區域啦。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大魚套嘅戶型啦。我哋剛先所睇嘅第一套咧係喺我哋對面嘅。現在咧我哋睇翻我哋呢一套嘅一個區間同埋價格先啦。咁入翻嚟咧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花園嘅位置啦，係非常之大嘅呢個花園。嗱，繼續入嚟，繼續入嚟。呢一邊咧亦都係有花園嘅位置嘅。同樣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門口嘅位置啦。採光井咧就係喺呢一邊嘅。大家後期買咗咧係需要自己去用玻璃去封翻佢嘅。包括呢一啲位置咧，後期咧大家亦都係可以剝翻佢嘅。如果大家唔剝情況下咧，係可以喺呢度養下花、養下草啊，亦都係冇問題噶啦。嗱，我哋再入翻嚟，佢同我哋一個示範樣板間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廁所位置咧就係喺呢一邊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嘅，亦都係我哋一個長輩房嘅位置啦。餐廳位就設計喺呢一邊啦，廚房咧就喺呢一邊嘅。包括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嘅位置噶，同埋我哋負一層咧就係我哋地下室嘅，上邊咧仲有2層，就係我哋一個天台位置同埋我哋個房間區域啦。如果後期大家想了解翻呢一啲別墅咧，可以聯繫翻阿威啦，阿威咧會帶住手電筒咧帶大家落去睇翻佢地下室嘅一個區間嘅。因為而家佢未裝修未有燈嘅情況下，再加埋今日嘅天氣咧係比較灰蒙蒙嘅，所以咧就睇唔出好多嘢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呢一套單位嘅一個價格同大家講翻啦。呢一套單位一個價格咧就係我哋 A2 區嘅28棟嘅104啦。28棟嘅104咧，之後嗰個總價咧就1666331蚊嘅，首付款咧亦都係1.5成啦，首付金額咧就係250331蚊嘅，30年一個月供咧就5970蚊噶啦，再加埋9999咧係送2個車位到俾大家。同樣咧，大家揾翻阿威買別墅咧，阿威咧係會有更加高嘅一個回贈俾到大家嘅，因為別墅嘅一個佣金咧，相對於洋房咧係非常之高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回贈有幾多咧，可以私底下聯繫翻阿威啦，睇翻呢2套戶型，大家適唔適合翻大家咧？大家咧再同我去傾翻一個回贈，去俾到大家嘅。係啦，咁現在咧我哋就去睇翻我哋第2套戶型啦。咁第2套戶型咧就係喺我哋剛先嘅位置出發啦，繼續行入嚟嘅。同樣佢一個時間段咧係非常之近嘅。嗱，大家睇翻呢一邊咧，亦都係有街坊已經係買咗喺嗰度裝修嘅，包括呢一啲位置咧，後期大家咧係可以好似呢一啲業主咁去設計翻啦，大家一定要識得設計嘅，整得咧係非常之靚噶啦。嗱，我哋繼續行翻，包括呢一邊咧，我哋好多業主咧係自己去鏟咗佢去做翻一啲花園嘅區域啦，係非常之靚嘅，亦都係會有花去自己去種喺呢一邊噶啦。嗱，咁到咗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剛先所睇嘅第一套啦，30棟嘅101。咁佢呢2套咧，離我哋湖景咧都係非常之近嘅。
好啦，咁我哋今期所睇嘅兩套別墅咧，就睇到呢一邊啦。如果大家中意翻阿威嘅視頻咧，點翻個 like 啦。包括咧，大家想知道呢一啲別墅嘅一個回贈同埋詳細嗰個價格咧，亦都係可以諮詢翻我嘅。阿威咧會帶住手電筒去同大家去睇翻嗰一個地下室同埋一個房間嘅位置嘅。大家咧去選擇翻呢一啲別墅，亦都係冇問題嘅。而且而家啲別墅咧，基本上係買一套少一套嘅。再加上而家發展商嘅一個一手別墅咧，對比翻我哋周圍啲二手別墅咧，價格咧係非常之筍嘅。好啦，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睇到呢一邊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